啊。咁係大家都知道啊，黃詠傑同學係獲得係可以係今年去參加係呢個亞運會嘅水球比賽啦。咁可唔可以講下你而家嘅心情？其實咧，我而家嘅心情咧就非常之興奮嘅，因為點解咧？呢個我哋能夠黃同學咧代表香港參加呢個亞運咧一個水球嘅活動咧，咁我不單止咧係即係香港水球嘅光榮啦，亦黃同學亦都係非常之光榮啦。咁亦都係咧福建中學一個非常之光榮嘅咁嘅事嘅。我知道黃同學喺游水各方面咧，佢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咁佢能夠一路咁樣咧，即係去進步，而能夠咧係同其他啲同學經過係一個好有毅力，即係好呢個可以好艱苦嘅訓練，咁同一個選拔嘅過程係選出咁嘅代表而參加呢個咁樣嘅亞運呢個水球隊咧，呢個係一個唔簡單一回事嚟嘅。黃同學佢種咁樣嘅堅毅或者種拼搏毅力咧，去克服佢自己喺個比賽呢種堅毅不拔，用自己咧即係做到最好。咁我咧希望黃詠傑同學咧喺呢個水球嗰度咧係代表香港隊咧能夠係為港爭光啦，亦都係為國爭光啦。亦都希望咧去盡最大嘅努力咧，能夠係爭取多一啲入球嘅機會啦。咁不論勝負，但係呢次咧喺佢嘅人生喺佢成長咧係一次非常非常寶貴嘅經驗。你此時喺呢一刻嘅心情係點樣咧？好緊張啦、興奮啦，同埋好開心。喺訓練入邊提升自己嘅技術啦，喺比賽入邊盡量發揮出嚟啦。咁你咁係而家係中四啦，咁係喺學習嗰方面都係幾多功課嘅。咁你除咗喺學習同埋運動呢方面嗰個時間係點樣安排㗎？盡量用多啲空餘嘅時間去做學校嘅事務啦，練波還練波，功課還功課，盡量將時間分好。我哋會10月1號去到多哈。其實我覺得咁每次比賽都係啦。盡量做好自己啦，唔好理佢出嚟嘅結果係點，總之做好咗自己就已經得。多謝我父母啦，佢哋喺身邊都好支持我，都盡量配合我啲時間。我啲同學4、2班嘅同學啦，佢哋都好少話會煩我之類嗰啲咯，都俾好多時間我都唔使咁樣去同佢哋一齊。佢哋都會幫我。我哋家聯會嘅主席，咁係黃先生嘅。黃先生你好，咁就知道就係黃同學，咁係可以去參加呢個代表我哋即係香港嘅水球比賽啦。咁你有冇咩説話想同佢講咧？首先好多謝學校對黃詠傑嘅支持。咁今天咧有我哋福建中學嘅同學咧，能夠代表香港隊係參加15屆嘅亞洲運動會咧，咁可以講話係我哋嘅光榮，亦都係唔單止係個人嘅，亦都係全體同學、家長，甚至我哋全校嘅師生咧。咁喺呢一度可唔可以再講一啲嘅鼓勵詠傑嘅説話咧？喺呢度咧就。我祝佢咧喺今次嘅第15屆嘅多哈運動會咧，係港隊係能夠咧取得咧一個係非常之優秀嘅成績。咁只要佢哋大家盡咗力咧，其實能夠取到係任何嘅獎項嚟講咧，都係唔重要嘅。只要我哋大家係盡咗自己嘅能力去做到最好。